大家好，歡迎翻嚟。今次我哋講第9篇廣深鐵路。咁啊，好多人會問，點解中鐵之外又有廣深鐵路呢？即係其實呢句嘢係想講咩呢？呢個問題就係話，喂，中國中鐵已經夠大啦，係咪？總統領㗎啦，應該全中國都係佢起㗎啦。咁點解突然之間有間廣深高鐵路出嚟嘅呢？咁有咩分別呢？咁老實講咧，我研究八字，我理規矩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分析八字就夠啦。我又唔係玩金融，所以我係完全唔知佢哋商業策略嘅。咁我淨係睇個八字嘅啫。咁所以亦都係啦，講翻啦，我係睇八字嘅咋。我拆佢嘅歷史，跟住俾翻大家知道八字係點批嘅咋。咁好啦，咁廣深鐵路嘅日主係辛金，係咪？我哋拆八字睇到嘅啦。嗱，用翻紫色色辛金，辛金佢係喺夏天出嚟嘅。咦，夏天出嚟官透喎，係咪？咦，火旺喎，侍奉陸地，火旺到極。咁丙火透就係官格啦，係咪？官合喎，想合啦，未合到啦，隔住個水。即係壓力壓埋去嘅啦，呢個八字咁壓力唔係兇險嘅，只不過多規範與壓迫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好當然係得意啦。水地支有陸地，又有帝王，兩水透，水克火。咁水克火定係火旺要揾水救？水火兩旺，呢粒中間辛金夾喺中間就係黑蝕交加。之前有講過啦，黑蝕交加，即係既辛金既要付出又被欺壓，付出都要俾力㗎，所以自己因為咁而蝕嘅，黑蝕交加。咁所以如果單論睇理論嘅話，喂，辛金咁弱，黑蝕交加，喂，冇計喎，從咗佢啦，順其木火嘅氣勢。咁不過咁喎，我哋睇翻個大運，一路行木地喎，財旺通關喎，蝕水生火喎，係嘛？咁係咪應該重格呢？蝕水生火，重格通關，火旺，一路木火順住佢就得咧。好啦，呢度牽涉咗好有趣嘅地方啦，就係之前曾經有講過，又或者其實如果我連研究八字就知道，喺呢種情況之下係咪重唔到呢？有冇木先？好啦，而家冇木，大運嚟木啦，係咪？咦，木運壬辰木運。辛卯，現在庚寅木運啦。喂，木運喎，咪重到咯。嗱，重格要睇咧，啱嘅木旺。咁但係我哋不能忽略有一點就係天干天干係現象嚟嘅。發生乜事？天干係咪？用黑色。發生乜事？就係金來被火克嚇，跟住。金就唔瞓巢，揾水制火。呢個水火兩衝係天干嗰度有冇木去調停？係冇嘅。咁個火要話，如果要火去制金，嗱個意象上係㗎，但係個水聽唔聽話咧？天干想要水生木，冇咁咪重唔到咯。好啦，重唔到，咁我哋要諗喎，木生火係咪即係火旺？殺公身啦！呢個八字蝕水生火，水不利，因為個局面係令到話理論上最好係重格啦。咁我哋所講嘅理論嚟嘅啫，係咪？實質而呢個理論最好，不過個八字話俾我哋聽唔得，唔得就係天干或者成個局，唔好話天干啦，地支都係啦。地支好啲，木來蝕水生火。地支欲重而天干不配，咁都冇計啊！即係點解冇計？因為阿金喺度不斷生水去制緊火。點解生水制火？辛金唔想㗎，但係水制緊火，咁辛金焗住咪做咯。呢個係環境脅迫令辛金做呢樣嘢。咁辛金頂唔頂得順？辛金頂唔順。咁所以呢個八字最好係有印比生木。好啦，呢個火被木加強，
於是個水頂唔頂得順？頂唔順，水要金生。咁金唔夠力，我哋站喺日主，金唔夠力，又揾印去生旺啦。但係一用印就制水，咁制水咪奶咯，係咪啊？咁個水要則克火嘛，天干，所以呢個八字只可以金來生旺。咁即係話庚寅當中嘅庚入到嚟，咪好咯，咪好咯。好啦，問題係金冇力，所以呢個八字唔好運。但係調翻轉唔好運嘅話，咁金嚟嘅時候咪好咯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八字就係咁樣睇啦。呢個八字好難睇嘅話你聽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所以跟住啦，我哋繼續分析嘅時候，身弱而不欲從，咪係唔好咯。要從而唔從，即係揾嘢嚟搞啦，係咪？呢種跟住再睇啦，辛金兩逢巳火長生位，毛巾啦，巾都係漂泊。用水，頭先講水係流動，所以呢個八字唔係靠印星，同其他唔同，冇政策支持，靠食傷，靠客源。客源用水流動，用流動個方法去喺客房之中去成長，去營運，就係咁啦。咁靠客源亦都係咧，比劫為客咯，金就係咁而嚟啦。金生水旺解決，咁好唔好？咪唔好咯，係啊，係做運輸唔好。咁因為聽得出啦，咁複雜咁麻煩，咁同頭先嗰啲順其氣勢嗰啲比，係咪爭好遠咧？當一個八字咁複雜要去諗嘅時候，就話俾你聽，呢個就係唔好嘅八字啦。相對上，咁公司嘅八字就用公司嘅層面去睇啦，即係好與壞嘅公司去比較。咁好啦，去到今年之前曾經有個講法就話，喂，咁如果要揾水制火，咁係咪火更旺係最好啊？咁現在2026丙午火旺，火勢大，咁就更加突顯啦。火來泄木，咁於是水更係好明形象立場鮮明去克火啦。可以講某程度上講係好咗嘅，因為條件清晰咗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克金啊嘛，咪唔好咯。咁所以調翻轉啦，一年四季唔係調翻轉啦，今年好冇就唔會好噶啦。咁但係一年四季之中梗有好嘅時候，咁咪秋天咪好少少咯，冬天好少少咯，就係咁樣睇啦呢個八字。咁所以若然呢個八字係一個人，咁幾時好啲？咪就係金水旺時啦。咁金水旺嘅時候係金旺定係水旺好啲啊？金旺好啲，因為生旺水克木，更克木生旺水去克火，咁就係多重打擊嘅做法。咁所以金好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春夏就差啲啦，係啦，就兩季比較吃力啦，因為再加上個格局，個金頂唔順噶嘛。啦，係咪真好啦？咁如果係咁，咁今年去到金水旺季，係咪真係有轉機咧？咁我哋就喺呢啲流月嘅時候，流月嘅即係狀況，四季嘅我哋一如既往啦，擺翻喺 Patreon 嗰度去講啦。咁可以 po 啲圖出嚟俾大家去睇，咁清晰啲嚇，咁易睇啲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，咁希望大家幫手訂閱、讚好、分享，咁喺 Patreon 見啦。咁 Patreon 嗰度偏心精華文就只係需要5蚊美金嘅啫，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多謝大家。